大家好啊，我叫 Hugo。今日咧，我第一套片啊，咁介紹下自己先。咁咧，我就而家大約10歲左右啦。咁而家咧喺屋企嘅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通常都係拍打機片啊，唔會拍其他片噶啦。仲有啦，我咧平時可能會有嘈嘅，因為其實我阿媽咧又真係點講好咧，佢係間唔中咧，我玩嘅時候咧，佢會嘈兩句啊咁樣。咁希望大家都唔好咁嫌棄啦。咁仲有咧，有時咧我可能會拍啲點講好咧，可能 GTA 啊呢種即係好少人會去，唔係即係多人多知嘅，但係咧通常咧係細路唔會拍嘅片啦。咁咧希望大家都中意嘅。係咁先啦，我將會拍第一套打機片，拜拜。